哇！個月亮啦，同埋個 view 真係好靚啊！個 view。大家好啊，歡迎到陳師奶嘅 channel。我今日就同朋友咧嚟咗珠海試一間咧幾特別嘅酒店。咁佢呢度咧，大家可以睇到後邊啊，係望住港珠澳橋啦，望住海景嘅。而基本上呢度每一間房咧都係望海景嘅。好大啊！呢度咁有一個玄關位咧，有個櫃桶可以俾你擺衫。咁呢一邊咧就係個浴缸。我估計個浴缸咧應該係按摩浴缸嚟嘅嗰個位。咁今晚咧就可以試下啦。一個好大嘅企缸沖涼啦。咁佢哋咧係用呢一隻嘅。似啦，不過就歪咗嘅喎。咁我估佢呢度係翻新過啦。咁咧就一啲嘅牙刷用品啦。咁呢度就兩張床啦。然之後咧就有個台啦，有兩張凳，睇落咧都幾唔錯嘅一房，真係好大好舒服嘅。如果你話即係想度假休息下咧，其實呢度幾唔錯嘅。咁呢一度咧就有望海嘅，真係全部房望海嘅。咁問咗呢一度嘅 reception 啦，咁呢一個前身咧係一個會所嚟嘅，咁我估喺山頂上面應該都高高地級嘅會所。咁而家就2025年咧就改建啦，改裝成咧一個嘅酒店，咁就可以俾大家去租出去嘅。基本上佢呢一度啊嘅嘢飲啦、嘢食啦，就全包啦一次嘅。咁另外啦，呢一邊櫃咧，咖啡啦，嗱有個茶壺啦，即係你可以煲水啦。有椰子水啊。係啊。有可樂片啊，呢個可以食啊嘛，係嘛？係啊，全部 free 一次。嗱咁呢度咧就有嗰啲咖啡茶啦。誒，係咯，呢個咪係咯。哦，4杯喎。正。係啊，嗱呢度就係企缸廁所，哇，仲有個衣帽間，但係對，其實看上是一個住的單位，哇，仲可以有出邊嘅露台，對。對對對，這是一個家庭啊！哇，好黐線，真係好黐線呢個。哦，哦，哇！我哋分呢個都得啦，呢張。哦，因為個鋼琴。哦，喂！突然間好似開咗眼界我哋。有廁所，好大間房。你把多你放低，請給我跪，願這見和你有新話題，然而別叫我小心身體，放過這回憶奴隸。2 hours later，哇個月亮啦〜
同埋個 view 真係好靚啊！個 view， 今日個月亮好大。The next day， 我咧就啱啱瞓醒，咁呢度嘅早餐咧就唔係自助早餐嚟嘅，係一份份咁送過嚟嘅。咁咧中式有包啦，有燒賣啦，有麻辣膠，有餃子。咁呢個係麥皮嚟嘅，咁另外仲有隻烚蛋。咁我買個 package 咧，佢除咗送個卡拉 OK 房之外咧，仲有2杯咖啡嘅。我攞個頭去睇，呢一杯都唔細嘅，咁係黑咖啡，好香。陳生中意飲咖啡，佢就話得呢一杯啫。咁啊，我哋租呢間房就700幾啦。咁整體嚟講，我哋都滿意嘅。有冇下一次咧，陳生？有。係啦，陳生話呢一度係有下一次嘅，即係如果你唔太需要酒店一個酒店嘅標配嘅話咧，咁其實呢一度咧係低密度咧，係真係可以休息同埋係好靜嘅呢度。咁佢哋客服咧，基本上佢係真係有個微信有個管家，咁你一有啲咩問題，你 WeChat 佢咧，佢係真係我諗幾分鐘內就會回覆，而佢係真係會即刻去處理你嘅問題嘅。咁服務嗰度我覺得係 OK 嘅。咁瞓係超好瞓，係真係好好瞓張床。所以咧，我而家爭取時間食完個早餐咧，就再去翻瞓，然後叉足電再去shopping 購物㗎啦。咁今日嘅介紹嚟到呢度，有咩問題下邊留言話俾我知啦。拜拜。